業主大會啦，就係我哋認為法團係損害緊我哋嘅利益。我哋呢啲咁點解咁認為呢？我哋全部呢係有證據嘅，同埋呢啲係業主嘅意願，而唔係我一個人話事，法團就會做㗎。咁同埋呢，就算今日個業主大會啦，裏邊嘅議題呢，我哋都有好多不滿。點樣舉行我哋不滿？例如啦，就係、議題啦，佢將佢自己決定嗰啲議題點樣擺法啦。有啲議題呢，就7至12項呢，連個轉票都冇嘅。咁所以呢，仲有咁佢將2個業主大會咧擺埋一齊啦，即係根本冇時間去決定㗎。咁我哋覺得佢第一毫無誠意，同埋我覺得佢哋啦係。佢唔係一地出蠱惑，但係佢哋喺用嘅權力裏邊咧，就運用咗好多方法咧，令到阻礙到好多業主啦，係就算要求，即係認為佢係不滿佢嘅，亦都冇辦法去點樣處理或者解決個問題。所以我今日係叫啦呢個業主大會係代表呢班業主係開嘅，贏同輸我哋係冇問題，但係我哋一定要了解清楚穗禾苑究竟發生咩事。我哋係對事係不對人，我唔識任何一個法團嘅委員，所以我係咪搞事俾你哋去決定？一陣我希望你哋有唔明嘅地方，你問我，我會解答晒所有嘅問題，任何問題都得。亦都希望我哋問法團嘅時候，佢解答到清清楚楚，令到我哋滿意。若果佢哋解答唔到，或者你哋唔滿意嘅，我哋就算今日輸咗，我哋有另外嘅同意書再調開都得。但係我希望解決到個問題，亦都法團能夠俾到我哋一個解決嘅方法係合情合理，我哋就滿意啦。我哋唔係搞事，我哋希望和諧。但係若果法團唔聽我哋講嘢，我哋依家就教你哋，我哋係有權解散佢嘅，係咁。好。咁我交俾阿陳律師，唔該大家啊。就大家好，我係鍾沛林律師。咁我今日出席目的咧，當然梗係睇住今日呢個會依法進行啦嚇。咁其實咧法例規定咧嗰個議程啦，譬如我哋有7個議程遞上嚟，要表決投票啊咁樣。咁法團可唔可以擅自改動啊？或者加減？我有證據。嗰陣主席話我聽冇改動，咁應該咧就係要我唔可以。應該就冇咁好啦。唔係我唔可以改，唔係律師講嘢應該實在啲。唔可以法律規定。嗰陣係我哋而家問實力嗰個，你係律師啊嘛。你係律師講嘢應該實在㗎嘛。咁大家冷靜少少啦，因為我解釋一下啦，因為我哋容許我補充少少資料啦。咁因為律師佢今日咧，佢第一次嚟穗禾苑咧，用睇交通上咁多時間。咁佢因為睇佢都唔使睇文件㗎，就嚟做嘢。俾多少少時間啦，律師睇啲文件好唔好啊？因為佢嘅法律意見咧、專業意見咧係我一定係幫到大家嘅。我哋要問佢可唔可以改議程？我哋要求嘅嘢，佢可唔可以改？呢啲唔教我好唔好？因為點解咧？我咧就冇可能每樣仔細嘢，你關於屋苑我知道晒嘅，咁啊每次俾一個推薦我。陳律師你冇做功課嘅咩？功課有做，但係唔係做實嗰個功課啊嘛。你係律師啊，唔係人哋係律師㗎。呢項係睇性招標啊嘛，咁佢就擺喺第5項啦，可以擺前擺後，即係任佢擺。唔係話任佢買，因應情況擺前擺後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咁係擺資源。律師啊，我希望你哋了解，我哋依家7至12項係連選票都冇，咁即係點？嗱，我哋係表決呢7項啊嘛，咁依家連表決都冇得表決啊嘛，你係要到時，我哋係直情係話要譬如我要你去今日去食飯，依家話我多謝呢位，咁我而家講嘢。多謝你明三意見，其實咧之前咧我律師樓咧就俾個意見關於7、8、90，可以叫咁講咧係削權，即係違反法例削讓管理委員會嘅權，因為點解咧？你違反法例削讓管理委員會喺建築物管理條例之下嘅權，呢方面咧我律師樓意見咧就係違法嘅。
但係嗰個意義上人哋要求讀一次俾大家聽下。阿靈山嘅要求議程一，穗禾苑於2001年成立業主立案法團後，房署交予法團接管穗禾苑，法團當時沒有招標聘用管理公司，照繼續聘請原房署聘用的啟盛管理有限公司。法團與啟盛以每年續約方式簽約，其合約應已屆滿，為何法團不公開招標？要求法團必須公開招標聘管理公司。嗱，好明顯呢度咧最尾個精要咗就話係咪要招標管理公司？咁喺議程5咧就帶咗個精要㗎啦。好啦，最後我係問呢個問題啦。多謝。呢個7項議題係咪如果正路嚟講，即係法團俾我哋嗰份嘢咧，就係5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1，就係我呢個7項議題，啱唔啱？即係第5項都喺埋呢度嘅，啱唔啱？5嘅呢度5嘅議程5就係你嘅第1項，啱唔啱？冇錯。OK， 咁點解唔將第6項議決嘅話係擺喺第5？就係將呢所有嘅議題係擺晒同一個系列咧？咁淨係議決呢一樣，咁其他嗰啲咧？主席，我未答呢個問題之前，我想你定住，我需要答呢個問題，因為阿靈山剛才話只係問一個問題啫，唔係唔答，因為我唔想阻住大會程序。你自己一個有幾多特權書？今日有俾一票你自己一個同埋委員，你要答業主得㗎，你唔可以就揾出人哋都未搞清楚嘅問題，點知解唔解散你好啊？咁一定要討論完先可以做呢個投票㗎嘛。咁不如唔好啦，你叫人填晒佢，即刻擺晒落去就得咯。咁我哋嚟做咩？嚟討論問題啊嘛。仲有就係咧，俾我哋發言，因為我哋講嘢。頭先咧，律師已經解釋咗啦，呢個議程咧係一個投票嘅議程，好清楚。當要解散嘅法團，只要投咗票。你哋討論人哋都認為應該解散你，你就叫人哋投票啦。唔係一個討論嘅議程，而家會議程序只係同大家講我哋。我哋若果佢唔俾我哋我哋唔入呢個商計議，我哋要問佢有幾多份授權書係佢自己，幾多票一個人有幾多票？第三，我要佢攞晒啲票喺現場一齊填。阿靈山。唔好意思啊，我頭先好清楚答咗大家，就係話我冇咁嘅權利咧去話俾大家聽係收到幾多授權書，我好清楚。如果我哋要公開授權書咧，係所有授權書都公開㗎，我唔可以淨係公開我呢份授權書㗎。呢個咧，我只係我再重新講一次，呢個咧係嗰個會議規則。我希望靈山咧，你了解我嘅權力係受限制，唔係我講唔講俾你聽，我係冇權講俾你聽，所以你再同我講10次咧，我仍然係咁答你，我係冇權講俾你聽。呢個第一點，第二點，人哋一路講，佢就一路用佢嘅咪講，咁低你攞住晒，我冇咪，你唔使聽我講嘢啦。你會俾我哋講咩？張作業4個大旗。我唔介意你鬧我乜嘢嘅。事實上係，由第一屆到而家都係。嗰啲票係假嘅。你攞證據咯。最主要一個問題就係話，我哋啲街坊落到嚟都係想去用個意願去投票，但係好多嘅授權票令我哋個意願係表達唔到嘅。呢個係我哋嘅目，係真係心裏面嘅嘢嚟嘅，解決唔到嘅嘢。今晚投票都係解決唔到嘅嘢。我唔係話屬邊個，我唔係幫邊邊㗎。其實嚟講，靈山我都識得佢，我踢波識佢嘅。但係我即係佢嘅做法，我都有覺得有啲唔係好啱。但係我哋嘅意願係表達唔到出嚟。鄧生、彭議員，我覺得係咁樣。各位街坊，你自己認為你落到嚟投票，根本就係唔係你嘅意願去投票，根本係冇意思嘅，啱唔啱？根本真係有少少係好多餘咯，即係我覺得係，即係雖然係合法，我知道你同我講合法，我真係知道，但係真係你嗰邊成沓授權票我落嚟，我投完第一張，我都唔知填乜嘢，真係。